請注意，本集雜音超強，請開啟 CC 字幕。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Do Channel。今日我就帶大家嚟食呢個中式自助餐。咁話說咧，有好多觀眾留言話我哋咩過到嚟加拿大啊，都係食翻香港食到嘅嘢。我哋今日就係嚟食一啲香港食到嘅嘢，中式自助餐。你幾時見到香港一個食中式自助餐？今日我哋就嚟食呢個中式自助餐，試一試佢。咁咧，其實嗌見咧，佢有好多 local 嚟食，就唔係淨係得亞裔人食。咁我哋咧就陣間入去再同大家講有啲咩食。影嘢，哇，好多人啊！點解晏晝咁多人？入到嚟咧，仲要排隊登記啊！跟住後，除咗面前排緊隊咧，後邊咧都勁多人，都唔知係發生咩事。大家記住呢個只係晏晝。佢呢一度咧，佢隔離咧有一個夾公仔區啦。咁然後跟住就話，原來15歲以下嘅小朋友用餐咧，就可以有免費代幣10個，所以嗰度就勁多人。另外都想講一下咧，呢度勁多人着得勁正式，我哋幾個着得超台。出邊咧就好多人等位，但係入到嚟咧，其實算係幾吉㗎，係張台勁細喎。張台咧就係茶記嘅台，4人茶記台，同佢呢個環境好唔 match。佢而家未開始咧，已經擺到成張台都係嘅。張台有咁窄得咁窄，張凳又咁逼得咁逼埋，啲凳又坐得咁舒服時，打一聲好走。好啊，咁我哋而家出去拎嘢食。老婆咧，第一站一定要拎片皮鴨啊！咁但係其實嘢食咧，好食咧都唔算少啊，陣間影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就有片皮鴨啊！然之後醬咧同埋料咧要自己加，唔要芫茜得噶。點解芫茜？兩個醬應該一樣噶嗬？應該係啦。即有粟米、雞翼、鹹水角啊，同披薩擺埋一齊。呢個係叉燒包、飯，然之後呢度有燒賣，即係蝦餃，有蝦餃燒賣，蝦餃冇晒啦，冇。咁因為當日太多人嘅關係咧，就唔係全部地方咧都可以拍到片啦。咁啊用相咧去補充一下。咁龍珠會咧都有一定程度嘅前菜嘅。咁咧特別咧佢哋有冷海鮮。咁另外咧就係佢哋嘅刺身咧只係提供三文魚同埋吞拿魚嘅啫。每次拎嘅時候咧都仲會限制片數嘅。有刺身啊當然係會有埋壽司啦。仍然咧都係有唔同程度嘅卷物啊。咁喺片皮入後邊嘅呢一個位啊，咁其實咧仲有差唔多10款嘅唔同嘅中菜，包括咗叉燒啦、咕嚕肉啦、椒鹽蝦啦、龍脷柳咧，都係喺呢個位拎嘅。咁最後啊，我哋就發現到呢度有刀削麵機械人啊，咁都幾得意嘅。咁咧發現咗咧呢度有部雪糕機喎，咁咧就有雲呢拿口味啦，同埋朱古力口味。咁咧最尾咧就可以食雪糕啦。然後除咗軟雪糕咧，仲有硬雪糕喎。咁咧仲有好多唔同口味嘅硬雪糕啦，都有6、7款口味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就好大嘅煮嘢食區啊！咁左邊嗰度咧就係因為太多人嘅關係咧，就影唔到啦。就係一啲燒嘅嘢食嘅 grill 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啲急凍嘅煎餃子啊，咁呢度有炸雞翼啊、炸春卷啊，同埋炸薯條咁樣啦。咁啊甜品區度咧都唔少嘢喎，都有10零款嘅蛋糕啦，跟住有桂花糕啦，有啫喱啦，然之後有畢咗一半嘅布甸同畢咗一半嘅芒果布甸，跟住都有啲沙翁蛋散、蛋撻啦，跟住一啲杏仁餅啊、朱古力餅咁樣。咁咧睇嚟午市咧就係冇龍蝦嘅，我相信。我覺得都抵過一般嘅 all you can eat 啦，因為已經實在有太多款式嘅嘢食啦。咁咧其實就有刺身嘅，咁陣間咧就可以試一試同其他地方嘅刺身有冇分別啦。要知道加拿大嘅刺身咧本身都係冇乜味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又拎咗呢個壽司啦，金主爸爸拎咗啲炸嘢食啦、冷盤啦，我哋拎咗呢個五指毛肚燉湯啊、片皮鴨啊。呢個最出名嘅嘢。咁我哋咧就唔記得拎筷子，唔緊要，用住叉住先。佢個刺身咧本身就有限片數嘅，咁啊試一試啦。佢個三文魚係有味嘅，跟住再試一試呢個，呢個係吞拿魚嚟嘅。吞拿魚咧一如既往咧都係冇乜味，咁但係起碼佢唔腥。唔係白吞拿魚咯，直接係。呢個係紅吞拿魚，少油嘅。跟住咧試一試個湯啦，個湯咧都幾有味嘅。當然咧就係唔知係咪味精咧。後邊開始咧入緊一批旅行團啦。我哋本來諗住話咧要張大少少嘅台，跟住佢都話旅行團 book 咗張台，所以我哋冇得轉大台。咁咧又試咗個片皮鴨啊，佢肉好多，而且個質素咧同肺磅差唔多，可以食啊。咁佢啲壽司飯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好散收收咁樣嘅。
咁到我試下個湯，個湯入邊咧其實都好足料，佢入邊咧有肉啊，都有啲椰子啊，所以咧都唔係齋水嚟嘅。但佢唔夠熱咯，我覺得燉湯要熱啲先好飲。佢呢個係入口溫度，佢唔係嗰種滾嗰種溫度。趁呢個旅行團未正式入住之前咧，就拎咗一盤雜錦啊，呢個左宗棠雞啦、叉燒啦、魷魚酥啦，唔知咩雞啦，然之後唔知咩豬啦，自己寫到聽講好出名嘅叉燒。叉燒係唔錯啊，同正宗嘅呢個燒味鋪嘅叉燒係差唔多水準。同埋左宗棠雞，好似日式嗰啲點樣講咧？嗰種嗰啲唔知咩汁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啊，經過一輪咁辛苦頭咧，就拎咗一啲蝦餃、燒賣、鹹水角、烤雞同埋烤紅腸嘅。咁咧，因為有旅行團之後咧，個場嘅人數激增咗300%，之後係勁逼。咁呢個咧蝦餃咧都係滄海為主嘅，因為咧得翻2粒，又俾我拎咗。一路都有 review， 但係你 review 速度你點都唔夠人攞得快。基本上咧，你一盤嘢可能1分鐘就冇咗。咁樣睇下你好唔好彩拎到啦。好啦，試一試個蝦餃啊！個蝦餃都 OK，就係金鳳點心嘅水準咁上下。咁但係入邊嘅蝦冇異味，都冇咩雪味，但係個皮比較厚咗少少，係一個比較質素好少少嘅金鳳點心。然後試一試個燒賣啦，燒賣咧佢就係打到碎晒嘅嗰個質感嚟，所以已經食唔出咧佢究竟有幾多肥肉幾多蝦肉，但係好鬆軟。咁所以咧個肥肉嘅比例應該都幾高下，係即係食唔到好膩咯。所以我覺得都 OK， 但係嗰粒之後咧都幾難下，成日擺喺度都應該擺咗好耐，冇保溫嘅烤雞。咁就係香茅味嘅泰式烤雞，即係呢個紅腸啦。可能少人攞嘅關係咧已經凍咗，啱啱個烤雞咧仲係比較熱啲。咁另外因為佢嗰個脂肪比例比較高啊，所以就顯得咧好油膩嘅，咁就唔好食。呢個拎少咗一粒嘅鹹水角，試一試啊！鹹水角個皮咧係冇問題嘅，夠脆嘅，但係問題咧個餡就太少喎，又要開始下一輪覓食啦。跟住又拎咗另一輪嘅炸嘢，春卷、雞翼、桂花魚同埋咖喱魚蛋，你試一試啊！咖喱魚蛋佢個咖喱汁係有椰香味，即係唔係香港食開嗰隻咖喱嗰隻味道啊，但係好味喎。而家試一試個桂花魚，個魚咧其實個質感本身係 OK 嘅，但係落咗太多油脂，所以食落去咧都幾油。你試下春卷。春卷就有普通嘅就係春卷，急凍水準。我試埋呢個雞翼啊，意係唔會好嘅，就係正常味道嘅炸雞翼啊。就嚟到呢個甜品環節啦，咁我哋咧用呢個芋頭西米露啊嘅一個沙翁同埋一個芝士蛋糕，蛋撻唔知係咪已經賣晒，唔知會唔會再出爐啊？陣間咧就如果有得食咧就再食。香港人最高嘅評價唔太甜，一試一個沙翁。個佢點係擺耐咗少少，餘溫都冇晒。有試一個膠質好重嘅芝士蛋糕，呢個係上面嗰層同下邊嗰層係唔同。下面嗰層係海綿蛋糕，上面嗰層真係芝士蛋糕。但係上面嗰層芝士蛋糕好似係濃縮版糖水味芝士蛋糕。呢啲嘢。誒，跟住咧，老婆又拎咗一碟好巨型嘅嘢，呢個就係我一直都唔想攞嘅肉啦，因為咧我就覺得好爆肚，老婆就拎咗翻嚟。我本來諗住佢係俾好少我㗎，我諗佢咁大條。成條骨俾晒，然之後咧，但係都有意外驚喜，有兩隻蝦。咁啱啱我見到有蝦，椒鹽蝦。我食一食個蝦啦，個肉咧留翻俾老婆自己慢慢啃啦。個蝦都 OK 喎，不過鹹咗少少，偏鹹，但係肉質冇問題，最好食。佢條肉好生啊，仲係切出嚟咧薄薄，唔係好，仲係好紅。咁我 expect 咧本身咧佢應該係細條啲嘅，佢冇想象中咁韌喎呢條嘢，即係冇香港平時嗰啲扒咧咁韌。佢呢個肉咧係冇乜鹹味，所以就係一嚿燒嘅肉咯。都係味極菇，隻蝦係有蝦味嘅蝦，佢唔似係嗰啲急凍蝦，都彈牙嘅。雖然話佢係椒鹽蝦，但其實我覺得攣殼嘅時候咧，都唔係好食到好重嘅椒鹽，但係個蝦係幾好嘅。啊，擠咗呢個軟雪糕，朱古力味試一試，合格嘅味道啦。甜品方面咧，本身係一碟好靚嘅蛋糕，然後跟住咧每一份咧都俾老公咬咗一啖，咁所以依家變到好核突，係咁嘅幾樣。芝麻糕，芝麻味好少，唔算話好香，但係唔係好甜嘅，鹹蛋黃雪花酥。
好黐牙呢嚿嘢，咁食。佢有一個係無糖版嘅芝士蛋糕，佢真係一個好似威化餅底咁嘅物體啦。會夾翻嚟食好冇？試下呢個，好食過頭先嗰個有海綿底嘅芝士蛋糕。咁到最後咧就試呢個 brownies 啊，希望呢度嘅 brownies 唔會好甜。呢條片幫我對比起其他北美嘅蛋糕，冇咁甜，但係都係甜。咁咧就158蚊4個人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我哋食完嘢咧，過嚟睇呢個夾公仔場啊，20蚊咧就50個，1蚊咧就得一個，咁好似唔係話好貴喎。咁咧就有啲小朋友玩嘅賽車啦，啲卜傻瓜物體啦，啲公仔咧都係 A4 公仔嚟㗎，老婆話全部都係假喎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大家好，我哋已經食完啦，都 OK 嘅晏晝，咁但係就冇嗰啲真係特別嘅海鮮食啦。夜晚食咧可能會仲抵少少，但係人頭咧就真係好多。咁啊 Angkor 嘅食物咧都算 OK 多嘅，即係譬如蝦啦、湯啦、一啲炸雞啦、魷魚鬚啦，係啦、甜皮鴨啦，都係一啲出邊比較少食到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咧偶爾嚟食一次咧係冇問題。佢整體上咧，每一個 section 嘅味道咧都好平均，唔會話有一啲部分係好參差。咁另外就係人方面，我覺得係因為我哋撞正旅行團，咁所以先多人嘅咧。咁平日應該就冇旅行團，咁就可能會好少少咁樣咯，我會覺得。因為今日係星期日。咁啊，甜品區咧可以話係比較遜色少少嘅，因為咧佢哋嘅甜品即係唔算話係咁好食啊。咁但係款式就多嘅，即係如果你係想每樣都試一下嘅話咧，咁就冇乜問題，係啦。佢refill 嘅速度其實都好快，即係你出去嘅時候冇啦，跟住你下一次再出去嘅時候就已經補翻嗰樣嘢食咁。呢個其實佢嘅人手都 efficiency 好高啊，即係咧，因為就算你好多人啦，咁啊你台面上好多空碟啦，然之後咧出邊嘅嘢食又要 refill 啦，咁其實咧所有嘢都做得好快嘅，即係你唔會令到話好多人，所以咧你拎唔到嘢食，然之後你想張台咧亦都會好多垃圾，就唔會有呢個情況發生。只不過咧就係話若果1個半小時食嘅話咧，可能會有少少唔同，因為最後我哋都係差唔多3點半先出嚟，即係食咗2個鐘。唯一就係張台有啲窄咯，可以 Angkor。就係咁，下集見，拜拜。Just be surprised,